我哋學校最初咧，其實我嘅校長係一個 IT 人嚟嘅，咁所以咧佢係好叻嘅，咁所以以往咧我哋係校長自己會寫咗一個平台，咁就令到我哋嘅教學部啦、專責部啦、護理部啦同埋宿舍部咧都可以將啲 data 擠入去，咁而喺裏邊咧亦都可以攞翻出嚟去做一啲溝通嘅。咁到我上任之後啦，我就發覺其實呢個都係一件幾艱難嘅事嚟嘅，因為咧其實藥物系統如果用紙本咧，其實喺監察啊或者好多樣嘢上邊咧係唔係咁理想嘅。咁所以我就引入咗今日其中一個嘅系統啦，咁去嘗試去幫手去管理起碼宿生嘅一啲藥物管理。咁因為咧坦白而言，其實我哋走讀生都有食藥嘅，咁但係因為走讀生佢哋冇咁大嘅需要。而大部分醫療上邊有需要嘅咧，都會係一啲我哋叫嘅宿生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個系統裏邊嘗試去同間公司一齊去傾，我哋喂其實要咩要咩？即係我舉個例啦，我最初最 puzzle 嘅係咩咧？就係哇個 logbook 日日都要我睇紙本，其實真係頭都暈埋。咁跟住我已經係7/24啦，我成日都講我係一間 7-Eleven 嚟㗎嘛。咁啊，同事都係24小時都要揾我，但係我睇唔翻嗰啲佢哋寫低嘅嘢有陣時，同埋其實同事嘅交更係咪咁準確呢？咁所以用咗一個藥物系統兼我哋一啲叫做日常管理嘅個案管理呢，咁變咗喺呢個部分呢，我哋就通咗多啲。咁但係呢，亦都出現咗一啲問題嘅，就係我哋其實都要同翻學校接軌啊嘛。咁其實學校都會好緊張，就係我哋點樣去做一啲記錄啊，各樣嘢。咁其實呢，我哋學校因為係行呢個數據思維嘅，攞好多好多 data。我哋每一日同學上堂呢，老師上完堂之後呢，要俾一個分數啲同學嘅。咁所以我哋每一日呢，我會收到放學之後我就會收到，其實邊一啲同學有一啲特殊嘅狀態需要關注，於是返到我嘅宿舍要處理啦。咁然後呢，我哋喺宿舍嘅照顧呢，其實都有個評分嘅，每日都會俾個分數，唔同時間。跟住瞓覺呢，睡眠又有個分數嚇。跟住呢，佢食藥有冇食晒啊？食飯究竟食咗少於半份、多於半份？跟住我有啲同學呢，就除咗要食飯之外呢，仲要飲加營素，又要營養師又話要加2斤麻油。我點 manage 我啲同事真係有做到呢？咁其實就靠個系統。咁我前線嘅同事啦，就算姐姐都被我已經訓練到同埋 push 到呢，係一定識得用㗎啦。咁佢哋基本上呢，就係食飯之後就會攞個 tablet 出嚟，就撳翻每個同學食咗幾多。食晒全份啦，有冇偏食啦？即係我哋同學仔仲要睇埋佢有冇偏食啦，跟住係咪少於半份啦？飲水有冇飲到啦？跟住加嘅嗰啲叫做醫囑裏邊嘅一啲要求有冇做到啦？咁我亦都有唔少嘅同學，亦都喺日常護理裏邊要換片㗎嘛，係咪？以往咪就係用張紙剔低啦，係咪？咁而家都唔係㗎啦，我哋都係用晒系統去就係撳。換完咪撳咯，換完就撳啦。咁另外，我覺得我哋個系統裏邊，再喺宿部裏邊，我哋喺住宿部用得好多嘅呢，就係我哋夜晚仲有一個叫巡床嘅系統嘅。咁我啲同事呢，係每半小時要去巡一次房嘅，係啦。咁因為同學仔都有好多身體嘅狀況，咁我點確保佢有巡啦？除咗我 check CCTV 之外，咁更加重要嘅就係我 set 好晒喺每張床嘅旁邊，佢要埋去嘟一嘟啦，係啦。咁另外就係佢哋嘟，我都係用埋個手機嘟一嘟就已經處理到㗎啦。我哋就喺個名牌嗰度做咗一啲設置啦，咁樣。咁另外呢，如果大家都有印象，就係今年仲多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呢，就係叫做防止虐待條例。咁咧呢楷嘢呢，就令到我哋真係頭都大埋。咁其實當日引入呢套系統，除咗因為藥物呢，最重要一個考量呢，其實我係需要有一個好完整嘅身體檢查同埋記錄嘅 record。
咁所以當日咧，我哋喺個系統嘅 design 嘅時候，就用咗好多方法，同間公司一齊去傾。喂，我要個人形公仔喎，前後左右360度喎，去點？你會想像唔到我哋啲同學仔每一日佢哋嘅活躍程度，佢哋嘅身體嘅新增嘅傷痕可以有幾多？兼且仲要佢，我冇俾到，我冇俾到個圖，對唔住，係啦。我冇俾到嗰個圖，因為都牽涉一啲私隱，所以我冇影出嚟。咁不過一陣間你哋可以去嗰度望下啦，係啦。咁好好嘅就係我哋真係要記錄嘅。我哋而家因為呢條條例呢，我哋做多咗好多嘢係咩呢？每日返學老師要做一次身體檢查，就做身體唔外露嘅地方。但係我返到去我宿舍呢，我就喺透過沖涼嘅時間呢，我就要所有同事都要做呢樣嘢嘅。咁佢哋去做沖涼之前要做咩呢？就係先開咗個 tablet 睇下個同學有幾多嘅傷口未處理完啦。咁然後入去沖涼檢查完就做翻晒啲記錄。呢啲呢係連我好前線，我就暫時應該冇唔識字嘅同事嘅。但係我前線嘅工友看守員、保健員、起居照顧員，全部都做得到嘅，而佢哋都係好簡單，就係篤個 tablet 就可以記錄到。咁而我哋喺啲設置度就有一啲嘅方法，令到佢哋方便咯。咁然後佢哋每日就需要係寫翻咦開咗個 tablet 喎，睇到呢個同學呢，琴晚有3粒蚊爛，咁然後個身體好痕，又拗咗有5條爪痕，跟住個膝頭哥又仆親又撞瘀咗，咁佢就會去睇下呢啲傷口，然後就會去記錄翻，就係話呢個呢，其實個傷口係冇變嘅，好咗啊定係差咗？咁如果差咗，佢撳完呢，我哋嘅護士就要再評估㗎啦。咁其實呢一個系統呢，幫咗我好多嘅。咁因為每一日呢，其實你諗下，我每一日嘅工作就要 make sure 佢哋做得啱啦，冇做錯啦。我亦都唔會俾個家長接阿仔或者接阿女走嘅時候問我社監點解嗰度有3笪有個手指印嘅咁樣。咁呢啲就係我哋平日靠系統幫咗好多嘅一啲方法啦。咁同埋我覺得另外最好嘅一樣嘢就係因為佢係一個成個 database 啦。咁呢個 database 咧可以令到我好方便，就係因為佢個 output 都好容易。咁我哋咧我哋學校因為行數據思維、數據管理啦，咁所以而家我哋去寫一啲叫 MEF 啦，俾醫生覆診嘅文件咧，我哋都係喺呢個系統度 output 一啲資料，即係全部嗰個宿生嘅所有資料，就然後去 AI 度去幫我哋做整合嘅。咁其實咧，我哋發覺都係好準確，亦都會有陣時我哋用人手去寫啦，或者去做 summary 咧，係冇 AI 真係做得咁好嘅。咁亦都佢會讓我睇到一啲 red flag 咯，即係原來某個同學某段時間特別容易發脾氣嘅喎，某個同學原來近排個大便嘅情況好差喎。咁呢啲係我就算平日如果用以往嘅紙本嘅膠更呢，其實我唔會 spot 到呢啲問題咯。咁 for 一個管理者嘅角度同埋去做 risk management 呢，我覺得呢啲系統係真係好有作用，同埋比起以前我嘅年代做老人院嘅服務嘅時候呢，我覺得而家真係先進咗好多咯。咁呢樣嘢係真係會幫助到。不過當然你話係咪仲有冇地方可以做得更好？一定會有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其實喺個系統裏邊都逐步繼續同供應商一齊，喂，我又想加下呢個，又想加下嗰個，因為我哋同一般嘅服務有啲唔同嘅。EDB 教育局嘅監察同社會福利署嘅監察係有少少唔同咯。咁變咗喺呢啲位，我哋就要做多好多唔同嘅表格去做記錄咯。所以 Laura 你頭先講到咧，係你哋而家嗰個學校嘅呢個系統咧，已經係整合晒所有嘢㗎。係啊。dashboard 咁樣就係無論派藥啦、學生嘅管理啦、活動啦，全部都係一個入邊㗎啦。係啦。冇話再分喺第二度再記錄㗎啦。
冇錯，如果係即係宿生嘅，我哋叫做佢嘅管理就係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夾埋學校啊，其他嘅呢，我哋就始終學校有個大系統嘅。不過我哋其實要整合兩邊嘅資料都唔係複雜嘅，因為我哋都係用 data output，然後用 AI 啊咁就可以處理到。我哋校務處有個同事係專每日幫我 outsource 呢啲，然後 AI 會分析晒每個同學嘅一啲狀況俾我睇咁樣咯，係啊。